大家好，歡迎嚟到咪咪酒店遊呢一條頻道。喺呢一條頻道，我係會同大家好似朋友咁樣一齊去旅行嘅。如果你都想同我哋一齊去經歷唔同形式、唔同價位、唔同地點嘅酒店遊嘅話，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今集我哋選擇入住嘅一間酒店，係因為我哋覺得佢嘅住宿套餐內容好有趣又實用，而且將價錢同埋質素相比較之下，仲會凸顯佢性價比好高添。唔知道而家你係咪正係為慶祝特別日子而千頭萬緒無從入手呢？又或者你正想為自己一啲特別嘅日子增添色彩？咁樣呢一集好食好住嘅酒店遊就啱晒你啦！因為我嘅家人有幾位都係7月8月生日嘅，又有啲老友記就快到周年紀念日啦，所以當我見到 KKday 有一個獨家優惠柏林天瑞喜來登酒店嘅住宿套餐嘅時候，我就覺得簡直係驚為天物啦！因為佢哋嘅內容就係包括咗房間升級去到套房啦，包晒雙人嘅自助早餐同埋雙人嘅自助晚餐啦，仲要包埋全日嘅行政走廊禮遇，任何時段都吃喝無憂啊！而最精彩嘅部分呢，就係酒店會免費包埋生日或者周年紀念日嘅房間佈置，同埋用餐嘅時候嘅餐桌佈置啊！包晒咁多嘢都係人均1100蚊左右。響一般嘅訂房平台，淨係一間房冇包早餐，仲唔係套房添，都要成1200幾蚊一晚啊！但係呢一次嘅套餐只係每人俾多400幾蚊左右啫，就可以多咗2餐好豐富嘅自助餐，仲包埋行政禮遇，仲要係有埋節日佈置。所以我為咗大家嘅福利着想，同埋幫下啲男士可以不費吹灰之力就可以籌劃到一次一條龍嘅慶祝環節，所以就決定嚟試下啦。如果係壽星嘅話，就更加要食好啲住好啲嚟氹下自己啦。相關嘅住宿套餐連結我就已經放咗喺留言區嘅置頂留言嗰度，大家可以入去睇下，裏面仲有其他唔同套餐嘅內容㗎。前往酒店嘅方法都好容易㗎，只要搭高鐵去到深圳北站，然後轉乘網約車，大約10幾分鐘左右，咁樣就可以直達酒店門口㗎喇。佢真係將自己間返出嚟，有條小路入返去呢，係好似自己一個空間咁樣。入口嘅天花仲有一啲星雲燈喺度，就更添美感啦。作為萬豪國際集團旗下嘅知名品牌，呢一間喜來登酒店當然係會悉心打造啦。酒店所選用嘅設計師就係世界知名嘅香港頂級設計師樓 CCD 啦。只要大家睇返呢一間設計師樓嘅履歷嘅話，就會知道佢哋係專門為高端嘅酒店去做設計嘅，而且喺國際之間仲獲獎無數㗎。一入到嚟大堂就有嗰一種矜貴典雅嘅感覺㗎喇，而且亦都唔難發現設計師係用好多好大件嘅落地雕塑同埋一啲金屬嘅鏡面去營造出唔同嘅光線折射啊！但係設計師亦都好巧妙咁樣利用咗一啲溫暖嘅元素去中和返呢個冰冷感㗎喎。例如佢哋會用啲好暖色嘅家私啦，亦都去利用咗呢一個咁高嘅樓底係做一啲好翠綠嘅樹木啦，所以整個設計都係帶出咗好豐富嘅層次感㗎。我哋喺攞房之後，仲順便喺餐廳嗰度訂埋晚餐，我哋想坐嘅座位啊！因為呢個住宿套餐係包咗行政禮遇，裏面係提供咗好多輪嘅美食同埋美酒嘅。而下午茶呢，就喺2點半就開始噶啦。我哋為咗將所有嘅飲食時段都拍晒俾大家睇，所以我哋係早過攞房嘅時間嚟到酒店嘅。一陣間睇落去，大家就知道我哋呢一次嘅食程係有幾咁緊湊啊！雖然我哋係早到咗嘅，但係房間已經預備好咯，所以我哋就可以即時入住啦。根據套餐嘅內容，我哋係可以升級到去預警套房嘅。大堂嚟到住宿樓層嘅走廊，都感受到設計師好多用心嘅細節位，例如全條走廊嘅牆身下面都做咗滲光啦，牆身上面又用咗較貴價嘅布面牆紙，而保養嘅方面亦都做得非常之到位。咁究竟佢房間裏面又係點樣嘅呢？一入到房間就令人覺得有好充足嘅空間感啊！而座廁間就安排咗向入門口嘅右手邊啦。同樣令人更稱心滿意嘅就係呢一個座廁間係一個獨立嘅洗手盆嘅，響佢一面到頂嘅大鏡上面嘅假天花就做咗滲光同埋藏咗 LED 筒燈，加上新款嘅智能座廁同埋更高級嘅免提式電話等等，都係有住嗰一份着重每一項細節嘅態度啊！個套房一入嚟呢，就好似啲 house 咁樣，因為佢有呢一個 lobby 位啦，同埋做呢一個咁樣嘅屏風啦，好有 house 嗰啲咁嘅格局咯。成個感覺呢，以為好似好大咁樣嘅，後面啊四通八達啊咁。係啊，響呢一幅新式玻璃長磚屏風嘅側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嘅衣帽間。衣帽間係有兩邊可以掛衫嘅。
其中一邊就為客人準備咗浴袍啦、燙衫板啊、熨斗、電筒等等，一次性嘅拖鞋、保險箱同埋洗衣袋都係放埋響呢一邊噶啦。而另一邊除咗可以掛衫之外，仲係可以放到行李篋同埋一啲鞋履嘅用品啦，就放咗響下面嗰個櫃桶裏面。因為呢個套房面積係比較大啦，所以喺過渡嘅空間位置就安置咗一個陳列裝飾品嘅入場櫃，咁樣就可以令到房間嘅佈局豐富啲，而且又可以雅致啲啦。進入到起居嘅位置就有一張小嘅圓桌同埋一張座椅，呢一個空間就可以當作為一個用餐區或者一個工作區啦。因為呢個房間係呈現斜角形嘅，所以設計師就以三角形嘅假天花同埋弧形嘅長梳化去配合呢個不規則嘅形狀啦。終於見到今次入住嘅主題特色啦，我哋就係用咗套餐裏面免費提供慶祝節日嘅優惠。哇，周年真係誇張喎！酒店真係做得好足噶，呢一度就擺咗水果啦、紅酒啦，同埋鮮花，仲有一啲好有心思嘅擺設添。我仲有一個節慶嘅蛋糕嘅，不過而家仲未送到嚟。一個更加誇張嘅就係喺我背後嗰張床嘅擺設啦。咁如果係周年紀念嘅話咧，就會咁樣佈置啦，好得意啊！通常我估嗰啲咩周年紀念咧，係嗰啲咩天鵝啊，跟住玫瑰花瓣噶嘛，咁幾好喎。但係跟住過翻嚟啦，嗱，我比較中意啦，就係呢啲高級嘅酒店咧，有呢個西裝架嘅。雖然咧我哋冇咩西裝架，但係我覺得佢喺度咧，佢就係代表咗一個級數咯。嗱，佢幾好啊！佢呢個咧俾一個活動式嘅梳妝頸啦。咁呢一個 mini bar 咧就兩支水嘅，有戴森風筒啦，有咖啡機啦，有咖啡嘅膠囊啦，真係好足啊！呢做得有晒嗰啲飲品包啦，呢啲 snack 咧應該要錢噶啦。煲水嘅水壺咧就放喺最低嘅櫃桶嗰度，側邊嘅雪櫃就有一啲需要收費嘅飲品，就要飲嘢嘅話去行政走廊就得噶啦。再過嚟呢一邊就係浴室嘅雙洗手盆位置啦。雲石嘅台面上面備有兩支支裝水啦，都係一啲較高級嘅5星級酒店嘅做法嚟噶啦。洗手台下面咧就備有防滑墊啦、浴室磅啦同埋毛巾嘅。至於洗手嘅備品就放晒喺呢一個盒子裏面噶啦。而呢兩個互相對住嘅雙洗手盆，就算行到好近咁樣去睇，都係清潔度十足嘅。經過一幅全身鏡之後，就進入房間嘅淋浴同埋浸浴區啦。我個人就特別欣賞佢哋嘅浴缸設計嘅，先搭上一級嘅雲石台階，再踏入去浴缸裏面，令到浸浴呢一件事更添儀式感啊！喺浴缸邊見到呢一個遙控掣，就知道呢一個浴缸前面就有部電視噶啦。一邊浸浴一邊睇電視，真係一種好好嘅享受啊！而浴鹽就放咗喺呢一度啦。浸浴之前當然係要沖一次花灑浴先噶啦。呢一個淋浴區就係呈一個大長方形嘅，有手持花灑同埋雨淋花灑，仲可以用趟門分隔嘅添。我覺得呢個浴室打造得好別出心裁啊！浴室都睇完啦，不如我哋睇下個景啊！電動窗簾，撳一個掣，全部窗簾就會開啦。咁究竟個景係點嘅呢？唔知係咪套房嘅關係呢？所以呢個特別靚嘅景呢，都預咗俾呢一間房啊！從窗外望出去，呢一度好綠油油，同埋好開揚啊！而家我哋就要趕行程，係趕飲食嘅行程啊！因為接住落嚟就係有好多餐要緊接享用啦。住宿套餐嘅第一餐就係喺2點半鐘去行政走廊嗰度享用下午茶啦。呢一個時段係直至去到5點鐘嘅，即係話由2點半至到5點期間會不停咁供應軟飲啦，同埋一啲甜品啦，同埋小食嘅。嚟到呢度講返房號就得噶啦。呢一個行政走廊好大噶，所以台同台之間嘅距離係可以好闊嘅。設計師同樣都係用過一種好時尚又不失矜貴嘅設計啊。套餐附帶有行政走廊禮遇嘅好處，就係隨時隨地有個地方可以超下咯。有唔少嘅旅客都選擇喺呢一度去處理佢哋嘅公務噶，或者呢度咁多落地嘅大窗同埋咁好嘅光線，的確無論係做嘢抑或食嘢都係舒服啲嘅。下午茶食品嘅供應就有一啲果仁啦、曲奇餅啦，亦都有好幾款原隻嘅水果同埋幾款果汁嘅。下午茶時段仲有沙律添，而全天候長駐喺呢一個行政走廊裏面咧，就有呢啲水果啦、葉片同埋軟果都係噶啦，連呢啲甜品都係啊。只不過有陣時候咧，佢喺唔同嘅時段咧，喺款式上面都有少少嘅改變。覺得酒店準備俾客人嘅下午茶時段嘅食品選擇都算多啊。我哋喺呢一度休息咗一陣，就去酒店附近一個好為人熟悉嘅商場嗰度行街啊。嗰一個商場咧就係益田假日廣場啦。只要出咗酒店，行過酒店嘅呢一啲綠草嘅欄山之後，一直向右行，
大約行幾個街口，過2條斑馬線嘅啫。見到大學城站就會知道過咗條馬路就係嗰間商場噶啦。商場就喺呢度啦。我哋行得唔算好快，亦都計過時啦，大約10分鐘之內都可以行到嚟呢一個商場噶啦。我哋都覺得雖然呢個商場唔算大，但係喺酒店步程範圍之內又有一個咁樣嘅格局嘅商場，我哋覺得都好滿意啊。而且喺呢一度有好多我哋熟悉嘅品牌啦，而且都係大品牌嚟嘅喎。喺呢度逛街真係不愁飲食同埋購物嘅選擇噶。我哋咧就盡情咁樣行街購物啦，但係就冇盡情去食嘢喎，因為行政走廊6點鐘嘅歡樂時光等緊我哋啊嘛。好明顯，歡樂時光呢個時段飲品係多咗好多嘅。原本響度嘅果汁同埋精緻嘅甜品而家都有啦，但係仲有多咗一啲壽司啊、三文治啊、芝士拼盤啊同埋麵包等等啦，仲有好幾款冷盤添啊。享用完歡樂時光，返到房間，剛剛就遇上咗酒店嘅職員喺房間門口嗰度，原來就係為我哋送上節日嘅蛋糕啊！不過呢個當然唔係食蛋糕嘅時候啦，而係要去做運動減脂嘅時候啊！喺酒店嘅5樓就有戶外花園、恆溫泳池同埋健身室嘅啦。不過喺做運動之前都要熱身噶嘛，而呢一度嘅熱身運動就係由房間行一條頗長嘅步道，逛埋花園，先再去到健身大樓啊。可能因為一直行嘅時候都有啲連浪喺度啦，所以我哋真係唔覺得太辛苦嘅。而且喺上上落落嘅時候呢，都有專 lift 嘅。而家我哋就係由5樓嘅戶外花園落到去3樓嗰度。當我哋出到 lift 嘅時候，經過一個好多人嘅戶外泳池喎。初時我哋以為呢一個泳池就係酒店嘅泳池啊，嗰一刻都感到幾失望噶。好彩原來呢個只係酒店側邊嗰個屋苑嘅住客泳池，咁先冇咁驚咋。酒店嘅住客係要拍卡先至可以進入呢一個康體大樓嘅，入到去搭返佢哋嘅專 lift 落到1樓，咁先至到達酒店自家嘅泳池同埋健身室嘅。真係有比較先至知幸福啊！酒店嘅康體中心格調完全都唔一樣，除咗豪華同埋整潔之外啦，人流都少好多嘅。呢一個就係酒店嘅健身室啦，係唔係面積好大，器材又好多呢？健身室嘅隔籬就係恆溫泳池啦，入面已經有好多好值得享用嘅設施啊，包括有免費嘅桑拿啦、按摩浴池啦，有唔係好多酒店先至有嘅光熱能量椅啊，我就覺得呢一款能量椅咧就好舒服嘅，而且見到呢一啲設施就覺得呢間酒店真係高檔啊！入到嚟泳池嘅範圍就見到呢一個泳池係用透明嘅玻璃做圍邊嘅，所以都幾新穎噶，而且仲係好大嘅添。而我哋最滿意嘅嘢就係呢一度嘅人完全唔多啊！做完運動7點幾鐘，我哋就緊接去食嗰個自助晚餐啦。係唔係食情好緊密呢？咁我哋咧就 book 咗張台噶啦，晨早嚟 book 呢張台會靚啲。都幾多人喎今日。其實咧，我都建議大家訂張台咧會開心啲咯，坐得舒服啲咯。係，好，唔該，係啊，唔該晒。OK， 唔該。哇，好得意！原來有埋呢個佈置啊！哇，好驚喜！我都相信節慶日嘅主角見到呢一啲心思，都會同我一樣覺得好開心啊！首先影一影嗰個取餐區先，呢度一個大嘅範圍啦，呢度又係啦，跟住呢度啦，前邊呢度啦。跟住呢度都係啦，跟住再上前面都係，所以咧取餐區係好大嘅，依家要慢慢跑啦。由咖啡機拍起，因為我咁樣就唔會亂啦。咖啡機嘅側邊咧就係水果區啦，有好多切片同埋原過嘅水果。嗰晚嘅荔枝好甜啊！
到落嚟都係生鮮嘅食品啦，呢一度就係刺身區啦。當晚供應嘅就有青魚、三文魚、吞拿魚、希靈魚同埋魷魚啊，仲有甜蝦添。如果要點嘅話咧，記住講明要幾多數量啊，如果唔係啦，一位師傅係會俾好多噶。接續生鮮食品就係呢一啲新鮮嘅沙律啦。向前行就有兩張圓桌嘅，都係擺一啲特色嘅飲品。一張台咧就係有酒精嘅，另一張台咧就擺冇酒精嘅。仲要多啲飲品嘅選擇，咁就可以嚟呢一個雪櫃嗰度睇下啦。裏面就有幾款嘅汽水啊、啤酒啊、檸檬茶等等啦，紅白酒都有嘅，無限暢飲。冰鎮海鮮嗰方面咧就有青口三點蟹、鮮活嘅鮑魚仔，不過唔止咁少嘅，等陣間仲有。呢度鮑魚嘅煮法咧，唔止淨係鮮活嗰種啊，亦都有日式嘅清酒浸鮑魚啦、日式嘅機煮鮑魚，同埋潮汕嘅熟葉鮑魚啊。嗱，真係停不了啊！呢度仲有幾款廚師煮嚟嘅沙律同埋前菜。呢一款筍絲焦泡魚皮同埋麻辣牛肉都係辣辣地，好醒胃嘅。轉到過嚟呢一邊呢，就有堅果、乾果、水果片同埋芝士拼盤啦。另外仲有3款冷嘅切肉。嚟到呢一邊仲有多啲海鮮揀嘅，包括有八爪魚、基圍蝦、東風螺、墨魚仔、羅氏蝦同埋扇貝啊！咁大範圍嘅聚餐區，咖啡機梗係唔止一部啦，呢度仲有多部嘅，而且呢一度仲有一啲茶品可以俾大家揀添。有咖啡茶，當然都會有果汁啦。呢一晚呢，就有芒果汁同埋西柚汁啦。至於檸檬水呢，我都成日見到嘅，不過唔知點解呢，有一壺糖水喺度嘅。而家多咗去內地酒店遊呢，就發覺原來喺自助餐區裏面呢，壽司係一款好受歡迎嘅食物嚟嘅，經常都要廚師去補充翻噶。嚟到鐵板燒嘅區域啦，呢一晚呢就有烤魷魚同埋烤牛仔骨嘅，但係我就見到側邊動咗一個牌咧，寫住有法式鵝肝配鮮果醬喎。不過當時咧就已經俾人攞晒啦。廚師話雖然而家冇，一陣就會有噶啦。行咗咁耐，終於嚟到一個重點嘅熱分區啦。呢一款咁受歡迎，只剩翻一碗嘅就係薑油浸煮石斑魚配廣式豉油。呢一款係好值得攞嚟試下嘅。見到呢幾款醬汁就知道嚟到烤肉區啦。其中呢件大大件嘅牛肋骨，師傅係會將佢拆骨切件嘅，要幾多又係要同師傅講清楚喎。如果唔係，佢係會切好多俾你噶。平時喺自助餐好少見嘅威靈頓牛柳呢一度都有，而隔籬嘅呢一款烤小黃魚咧都係好受歡迎，經常都係俾人一掃而空噶。海鮮除咗有烤小黃魚之外，亦都有烤大蝦嘅。呢一晚嘅燉湯都有2款揀喎，一款咧就係海參椰子燉老雞，另一款咧就係紅棗陳皮老鴨湯啦，都係源源不絕咁樣供應噶。過到嚟呢一邊咧就係炭烤區啦，烤蠔始終係最受歡迎嘅，另外仲有烤雞扒、烤羊架同埋烤牛扒嘅。嚟到呢一度咧就有啲驚喜啊，因為見到好多隻好新鮮嘅龍蝦。哇，好生猛啊！呢個係即刻烤㗎？哦，喺嗰度烤。哦，隻隻都好新鮮。就將啲龍蝦開咗邊，就擺入去焗啦。真係新鮮攞㗎。過到嚟呢一邊咧，就有幾款烘焙嘅包點，可以配搭呢一個海鮮濃湯啊。至於呢幾款食品咧，我就好少見啦。裏面就有潮州蝦粥啦、金湯五穀海參羹，同埋花生燉豬蹄啊。嚟到呢度咧，就有一啲小朋友好中意食嘅西式食品啦，包括有啲薯蓉啦、炸薯角啦、炸雞翼同埋三文治。嚟到烤串燒嘅區域咧，就係香噴噴啦。師傅烤緊嘅咧就係烤羊肉串、牛肉串同埋雞脆骨串啦。至於湯粉麵區咧，就係提供即包嘅廣東雲吞啊。另外點心都有好幾款嘅，裏邊包括一啲包點啦、紙皮燒賣同埋雜糧，仲有餃子。終於嚟到中式嘅熱分區啦，菜品嘅選擇真係有好多。酒店真係好細心噶，我哋呢台咧特別有一大盤咁大盤花噶，如果大家真係周年紀念，一定要嚟呢度試。其實我坐低一陣呢，只係休息下噶咋，因為仲有甜品區係未拍嘅。甜品區呢，就響另一個位置比較遠嘅，係響呢一個小朋友嘅玩樂區嘅隔籬。響呢一度就有好經典嘅朱古力噴泉啦，亦有好多款精緻嘅甜點，但係
酒店最出名嘅就係呢一款楊枝甘露啦。另外仲有一款好多人都點讚嘅就係生磨杏仁露啦。酒店係用個火咧不斷咁樣去幫佢保溫㗎。雪糕嗰方面咧，酒店係提供咗4款 Häagen-Dazs 嘅雪糕嘅。而喺呢一個雪櫃裏面嘅甜點啦，特別要推薦就係放喺最低嗰一格嘅芒果椰皇布甸啦，有非常之香濃嘅椰香味，又唔太甜，係好解膩嘅。其實好多小朋友食自助餐都食唔到咁耐噶啦，所以最好就帶小朋友嚟呢一個兒童遊樂區啊！我覺得酒店喺自助餐區嗰度設置呢一個咁樣嘅區域咧，對父母嚟講真係一個福音嚟嘅。原來廚師煮好咗嘅鵝肝呢，佢唔係擺喺取餐區嘅台上面嘅，而係佢會放好咗向一邊，然後同佢講你想要幾多件呢，佢就會俾幾多件你噶啦。所以就唔好喺取餐區嗰度一直喺度等啦。呢一晚其中最令人難忘嘅就係焗龍蝦啦。呢一個扎扎跳嘅龍蝦，咁我就要蒜蓉啦，咁另一個就要做芝士，其實都幾大嘅。哇，好多個啊！嗱，隻唔同㗎吓，我呢隻係炸。佢都係隨機俾我噶咋，其實好多都好新鮮啊！其實當晚我都見到有好幾台都係慶祝生日噶，就好似我哋前邊呢一台咁樣啦。嗰位男士仲另外訂多咗一束花，同埋買咗一盒首飾俾呢位女士啊，真係花盡心思噶。食埋呢一個咁清甜嘅芒果椰皇布甸之後，我哋就離開咗嗰一張令人好注目嘅餐台啦。嚟到夜晚，酒店嘅大堂又有另一番嘅景致啊！返到房間就梗係要展示一下酒店嗰啲精心嘅佈置，同埋嗰一個好有質感嘅蛋糕俾大家睇下啦。我哋都相信節日嘅主角都會覺得好滿意嘅，因為我哋想拍晒整個套餐內容裏面嘅食情俾大家睇啦，所以我哋係唔想錯過任何一個環節嘅。9點鐘左右，我哋就去埋呢一個行政酒廊裏面去享用埋嗰一個雞尾酒晚間時光啦。其實即係歡樂時光嘅延續，不過就冇咗某一啲熱氛嘅啫。喺臨瞓之前睇住電視，享受一次浸浴，會唔會都係你哋嘅選擇呢？嚟到第二朝，又要繼續我哋嘅食情啦。自助早餐依然都係響返尋晚1樓嘅西餐廳嗰度，時間呢就係由上午嘅6點半至到10點半鐘。早餐嘅用餐區同埋取餐區同樣都係咁大啊！而家就睇下究竟早餐有啲乜嘢嘢食啦，都係由尋晚嗰部咖啡機開始啦。響側邊就有4款乳酪，緊接落嚟就有全脂奶、脫脂奶、穀物早餐，用嚟做配搭嘅堅果同埋乾果啦，喺呢一度咧都齊備噶啦。除咗盒裝嘅乳酪之外咧，大家亦都可以揀自己嚟調配一個新鮮嘅乳酪噶。呢度亦都有啲水果咧俾大家去配搭嘅。除咗乳酪之外，呢度仲有凍麥皮。其實喺我入住嘅時候咧，我見到咧有幾成嘅旅客咧都係嚟自外國噶，所以酒店嘅西式食品同埋飲品咧種類係會多一啲嘅，要求亦都會高一啲嘅。所以呢度有士拼盤同埋一啲凍嘅切肉之外啦，仲有較高價嘅煙三文魚提供啊。我就好簡單嘅去判斷一個早餐高唔高級，就係睇佢有冇煙三文魚啦。喺呢一度除咗好多新鮮嘅蔬果俾大家去自製沙律之外咧，酒店嘅廚師亦都炮製咗幾款特色嘅沙律嘅。喺呢一啲沙律嘅側邊就仲有一啲新鮮嘅水果啦，無論係原隻嘅，亦或係切片嘅都有嘅。淨係水果嘅選擇都已經有成10款咁多啦。除咗水果之外，仲可以揀果汁嘅。呢度今日提供嘅果汁就有3款啦，另外仲有幾款茶品提供嘅。有呢個麵包布甸嗰啲嘢嚟喎，好靚，熱住噶，好熱辣辣嘅。嚟到烘焙區，佢哋嘅包點款式真係多到令人眼花繚亂啊！喺呢度連 churro 都有啊！款式係咪好多呢？不過而家我哋先進入早餐嘅主題區啊！喺呢個熱盤區裏面呢，中西式嘅食品都係好多噶。而與其叫呢一個係早餐，不如叫呢一個做 brunch 啊！真係可以做埋午餐。喺呢度除咗有白米飯之外，仲有熱鮮奶、熱嘅脫脂奶同埋熱豆漿。呢幾款啊真係午飯嘅菜式啦，有韓式嘅大醬湯啦、咖喱雞啦、咖喱鷹嘴豆啦，同埋韓式嘅辣白菜五花肉啊。酒店又提供咗一啲蛋嘅新款式喎，喺呢一度咧有溫泉蛋啦，有一啲香脆嘅食品添。呢度咧就有幾款佐料同埋醬汁係去配搭呢一個廣式腸粉嘅。
就係蒜蓉時蔬呢個蜜豆炒牛肉。早餐好豐富，可以做埋午餐嘅呢啲餸嚟嘅，香菇蒸雞啊，蒸魚添啊，係咪啊？係咪真係好午餐都得啊？嚟到呢一度煎炸嘅食品又再下一城啦，跟住落嚟仲有好多嘅熱食添啊！呢一個早餐嘅選擇真係多到不得了啊！熱食方面當然都包埋甜品同埋粥品啦。甜品就有紅豆粥、湯圓同埋我極度偏愛嘅豆腐花。粥品嗰方面呢，就有豬肉粥、魚片粥同埋牛肉粥啊，惹味嘅蘿蔔牛雜。即包嘅雲吞，用黃豆醬煮嘅雞蛋，同埋各式嘅蔬菜丸類都可以用嚟配搭呢一道嘅湯粉麵。點心區嘅師傅仲好熱心咁樣同我逐一展示呢一度有啲乜嘢點心提供添，連點心都有牛仔骨，真係厲害啊！呢一個早餐的確係包羅萬有嘅，諗得出同埋你冇諗過嘅嘢佢都有，真係選擇多、優質得嚟，仲係有特色嘅添。單止咁樣啊，佢仲會喺呢一個早餐時段裏面呢，都會轉換一啲菜式嘅，所以有陣時我真係要食下又拍下，盡量將最真實嘅情況呈現俾大家睇。希望大家喺訂房嘅時候，盡量減低咗嗰個期望同實際嘅落差啊嘛。誠然，呢一間酒店俾我嘅體驗就係喺硬件方面，佢係絕對達到高檔酒店嘅水平嘅。一個由頂級室內設計師 CCD 操刀打造嘅裝潢，全天候嘅豐富美食，保養得宜又新淨嘅設施同埋房間，同埋嗰啲成日面帶笑容嘅男女服務員，呢一啲元素都能夠為旅客拼砌出一個舒適又豐足嘅住宿體驗。加上喺交通方面又唔使大費周章，而且套餐嘅價格又比單訂房間超值好多，基本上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度假選擇啦。而最特別嘅就係酒店可以為客人免費安排原地嘅節日慶祝細節，令到節日嘅主角可以輕輕鬆鬆咁樣享受一個添上咗喜慶色彩嘅酒店遊。而呢一個附加值並唔係一般嘅酒店住宿套餐可以提供得到㗎，所以我就好想親身體驗，然後同大家分享啦。希望可以俾大家去計劃北上旅遊嘅時候有多一個不一樣嘅選擇啊嘛。如果你都想獲得更多唔同形式、唔同地點、唔同價位嘅酒店遊嘅資訊嘅話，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下一集再見。